農民日報，中國內地農夫勤勞耕作歸人民，十八鄉同樣有佢哋同樣有一顆心。我係龍，我係阿夫，我哋係農夫，為人民服務嘅小農夫。夫婦啊，講個小秘密你知啊？咩交？我琴日見到有人喺度耕田，你咪就係想耕田嘅，今日就帶你嚟呢度耕餐飽啊！琴日我見到有兩個彪形大漢拎住個鋤喺度鋤下，不斷鋤下，又再鋤下。而家又到我哋，好似琴日咁，兩個彪形大漢咁喺度鋤下，又再鋤下，不斷鋤下。今日我耕田目標完成，每日耕一次田，好開心啊！其實呢度係我哋學校嘅有機果園啊！你點知呢度有得耕田噶？大花，正一大花。知噶，耕田在校園啊嘛。好啦，等我介紹下我哋學校種咗啲咩啦。望下嗰度。有荔枝啦、橙、芒果，仲有番石榴、人參果、蘑菇。我都知啦，等我講啦。你睇下，嗰度有薄荷葉、百里香，仲有迷迭香添啊！講到呢度，呢啲嘢有同普通嘅食品有咩唔同咧？係咪唔知呢？其實呢啲用咗有機肥料，所以種出嚟嘅嘢都好食啲同埋健康啲噶。呢啲就係所謂嘅有機泥土啦。你哋睇唔睇得出有啲咩唔同呢？好啦，今日就介紹住咁多先啦。如果想知道更多關於我哋農場嘅嘢，就去呢個網址啦。拜拜。